人哋話臨老入花叢，我話唔係啦。而家呢就係、我覺得係留倩影咯。雖然係衰微啦，都保持下心境開朗啦。咁係要嚟捧一捧場啦，因為我最中意花。男人都可以㗎，老都可以嚟觀下花㗎，係咪？呢啲係觀花，唔係臨老入花叢，放心。俾個 like 自己先，耶！嗱，我冇車大炮嘅，真係嚟咗呢個維園花展啊！一帆風順啦。好，唱翻隻話未了先。好嘢，向日葵，健健康康啊，身體健康啊，最緊要。Hello，我最中意嘅玫瑰花，可惜呢就少啲咯，得嗰幾支。好，影下啲長壽菊先。好，最緊要好。呢隻好似係蘑菇花嚟嘅喎，唉，去咗大三巴。OK， 我哋定個日子搭飛機去旅行。原來呢啲花咁靚咧，佢叫做乒乓菊，乒乓菊啊，好靚，真係好靚，好似乒乓球咁。係最好啊！最好啊！揾到兩個水泡。今朝早就去踩完個單車之後，而家再行呢隻腳咧軟晒冇力啊！好啦，差唔多行完啦，我揾地方食早餐嘅啦要。
吼，靚！我讚啲花靚就唔係讚我靚啊！真係講一句，牡丹雖好都要綠葉扶持。喺呢度多謝阿羅伯，係啊，一直照顧我，感恩有你，咪咯。牡丹雖好啊，都要綠葉扶持啊。耶！開心每一天，開心每一天，未食早餐未飲水，把聲係沙沙地嘅啦。OK，派糖啊派糖啦嚇！呢間屋係我嘅，呢個咩屋啊？豬屋，夠住㗎啦。呢隻係咩嚟㗎？鸚鵡？哦，會聽森林講嘢嘅喎，咁你唔出聲嘅？係喎，會叫喎你。呢個係繡球花，家家最中意嘅。咁我家下着紅色嘅衫啦，咁我喺啲紫色嘅繡球花度做背景咧，影出嚟真係好靚。OK， 又好，唔好嚇個獅子尾先。一路好到尾啊，一年好到尾。